你而家睇緊嘅係鳳凰衛視香港台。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康樂園。咁今日咧喺我哋嘅節目當中，我哋為大家請嚟咗陳康寧醫生。陳醫生你好。大家好。咁陳醫生咧係一位家庭內科醫生啦，同時亦都係一位肺科專家喎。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啦，喺呢個時候秋冬季節咧，咁大家係咪有啲乜嘢可以預防，可以令到大家就冇咁容易患上呢一個流感疾病㗎？陳醫生，實際上咧唔係每個人都會患流感疾嘅，但係喺冬天咧最常見嘅病咧就係流行性感冒啦。係。流行性感冒實際上咧就可以預防嘅。係。一般嚟講嘅話咧，如果你去打針，打咗針都係會唔會100% 預防咧？唔係㗎。舊年係最差啦，舊年得20%，今年咧可能比較好啲。所以咧，就算你話，哎呀，我打咗針，我哋會得感冒，但係你打針得感冒咧，好過你唔打針得感冒，所以咧都係應該要去打。哦 ，OK。咁講到呢個流感預防針咧，其實我喺節目之前都有提過下嘅。咁今日咧就請醫生再同我哋講解一下呢一個流感預防針到底佢係點樣一個打法嘅？佢係咪有一個週期要去打嘅？同埋有啲人乜可以打，有啲乜嘢人係唔可以打嘅咧？我哋打流感針咧，一般嚟講咧就係從每年嘅10月到5月都可以打嘅。到第二年嘅5月。對。但係咧，我哋而家美國咧個流感嘅個 peak 咧個最高峰咧就係2月份。2月份，所以咧從每年個10月份開始咧，你就可以去醫生度打，或者去嗰啲義務同你打一啲打。打咗流感針之後咧，要起碼要2個星期先能夠有效嘅。哦 ，OK， 咁所以即係話2個星期之外咧，咁最好如果嗰個時候係高峰期嘅話咧，最好都唔好去人多嘅地方咁樣。咁就冇辦法㗎啦，係嘛？要去就去啦。即係你打咗針之後咧，要2個星期先有效嘅話咧。就算你係打咗針之後咧，你未發生作用嘅時候咧，你或者有啲細蚊仔翻嚟帶埋啲流感翻嚟啊，咁點算咧？咁有辦法㗎，咁你快去醫生嗰度馬上食粒藥就可以得㗎啦。一般人嚟講咧，除咗你對蛋白有敏感之外咧，一般人嚟講都可以打流感針嘅。OK， 係好安全嘅。係好安全㗎，咁連孕婦都可以打㗎，依家。孕婦可以打，但係咧，孕婦打嘅針咧，同我哋普通人打嘅針唔同嘅。所以呢一個預防針佢係分為幾種嘅？有2種，一種就係live 嘅 virus，另外一種咧就係唔 live virus。我哋用英文講咧，第一種咧就係 TIL。3種㗎，呢種咧孕婦可以打，另外一種咧就LAIV 呢個孕婦就唔能夠打，所以你去打針嗰時咧，你可以問醫生你嗰種係咩藥嚟先，一打咗嘅話咧就對細蚊仔可能有啲唔係幾好，所以咧你孕婦仲梗要打啲，你打啱針就應該得，應該 OK 嘅，因為點解你孕婦又好啦，或者細蚊仔好啦，或者年紀大嘅人咧，如果得到流感個 complication 好多㗎。如果你一唔小心，你有流感得好容易啦，又有鼻竇炎啦，有中乳炎啦，甚至到咧就有肺炎。OK， 呢啲都係所以應該要去打。OK， 咁所以OK， 另外一個咧就係話呢個嬰幼兒咧，咁我睇到有啲上面就寫住5歲以下要打啦，咁。嬰幼兒咁啱啱出世嘅 BB 有幾個月之後可以打呢一個預防針咧？佢嬰幼兒咧因為我內科醫生對呢樣兒咧就唔係幾懂，係咪？佢嬰幼兒咧佢就唔打針，好似用呢個 intranasal 嘅。咁我覺得咧呢個咧要呢個有 BB 仔嘅媽媽咧最好請教
小兒科醫生。OK， 好陳醫生啊，咁除咗呢一啲流行性感冒針可以幫助到我哋嘅身體健康，咁仲有啲乜嘢方法咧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亦都係健康？即係長命百歲啦，又活得久又快樂啦，好多嘢可做咧。我哋講話預防勝於治療，冇錯。OK， 尤其是我哋而家咁發達，所以咧我哋啲聽眾咧就應該注意下，有好多病咧我哋係防止嘅。第一個唔食煙得唔得？梗得啦，係咪啊？你唔食啲肥膩嘢得唔得？梗得啦，係嘛？咁從好多方法咧可以改變原本係生出嚟。即係話我哋中國人講就會廣東人講你注定幾歲啊？注定幾歲你可以延長佢拜。第一個你唔食煙，咪可以得啦，係咪？我到期時我打晒預防針，咪可以得啦。另外咧，我定期檢查，咪可以得啦。所以話好多嘢咧，只要我哋跟住呢個預防個方法嚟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咧延年益壽。OK， 咁你講到呢一個預防勝於治療啦，咁所以呢一個預防對於我哋呢一個觀眾朋友嚟講，到底係有啲乜嘢作用？第一個咧，你每年打針流感針啦，係嘛？咁你減少咗得感冒咧，又減少咗其他嘅麻煩啦，或者肺炎啦。咁你除咗打流感針之外咧，而家咧就講咧就有一種叫做打針就肺炎針、肺炎球菌嘅針。OK。肺炎球菌嘅針嘅話咧，未講話美國好發達。如果你感染到肺炎球菌嘅 pneumonia 咧，佢死亡率都好高。所以咧就有一種叫肺炎球菌嘅預防針。而今年咧有兩種。如果65歲以前未打過嘅，你可以先打一個13個，然之後1年之後打佢23種嘅。咁如果你如果有糖尿病啊，你又抽煙啊，或者你有嗰個其他毛病嘅話咧，你19歲到64歲，你可以打針23嘅種嘅防肺炎嘅針。同時咧，一上咗年紀咧，就我哋講生蛇好痛啊！呢時候生蛇好痛，咁又要蛇針打。咁你超過60歲嘅話咧，或者65歲咧，你就要醫生同佢打針蛇針。就算你話我曾經有生過蛇，都打得，都可以打得嘅，都可以打㗎，唔係話唔打得㗎。所以3種針預防針咧，你就非打不可㗎。咁除咗呢一啲預防針，咁平時我哋都係要定期去睇醫生啊，呢啲嘅係咪啊？定期睇醫生咧，同時有幾個預防嘅個步驟要做。第一個咧，第一個你知道美國嚟講咧，男人個死亡率咧，第一個就係 prostate cancer。前列腺。第二個咧就係肺 cancer， 第三個係大腸癌。女人咧，第一個係 breast cancer， 第二個咧就係 lung cancer， 第三個咧就係大腸癌。咁呢啲咁嘅 cancer 都可以預先可以做一啲檢查㗎。咁你如果你話breast cancer 就預防㗎，你50歲咁你就可以去每年可以檢查一次咯，叫個醫生啦。咁你大腸癌防止㗎，咁你又可以50歲開始咧，你就可以叫你醫生同你檢查一次大腸鏡咯。仲有你話呢個攝護腺嘅攝護腺冇得檢查嘅，但你可以咧抽個 PSA， 你可以咧定期嚟抽，睇佢有冇變化。咁你話肺 cancer 咧，總嚟講咧就係第一個 leading cause 係。咁你有冇辦法防止咧？但係而家防止嘅咧就係唔食煙啦，同時咧減少二手煙啦。所以而家好多個地方嘅話咧，你住喺個公寓裏邊咧，唔準你抽煙。有啲咧喺地方喺餐館咧10尺之內，你唔能夠喺嗰度抽煙嘅。一般嚟講咧，就算你唔抽煙，如果你親愛的抽煙嘅話咧，老公你都麻煩你抽煙嘅話，你二手煙又可以引起 cancer。所以好多呢個病咧，我哋可以預先嚟個檢查預防嘅。OK， 咁呢個預防咧，勝於治療真係好重要㗎。咁陳醫生喺你從醫咁多年嚟講啦，咁你有冇話
即係見到咁多個病人啊，同埋病症啦，咁有冇話一啲特別嘅病症對於你嚟講係比較棘手啊，比較 challenge 㗎？實際上咧，我行醫咁耐咧，實際冇一樣嚟講叫做棘手，即係有啲嚟睇病係咁嘅病，你一定就照開得。但係咧最 challenge 個最 challenge 我就係咳嗽。哦，OK。呀，醫院裏邊嚟講咧，發燒原因不明，所以咳嗽嘅原因咧就好多。嗯，佢有好多咁。好多種。嗱，你可以一般嚟講，如果你話咳嗽咁，就好多病可以引起咳嗽㗎。係，咁感冒就係其中一種啦。感冒係其中一種，即係我哋講咧，咳嗽又可以分開慢性咳嗽啦。慢性咳嗽意思嘅話，你有咳嗽，但係你唔食藥都好咧，你3個星期之內咧，你可以完全恢復。咁你急性咳嗽，一般嚟講咧，你急性咳嗽咧，一般嚟講咧就係嗰啲病毒性嘅。你可以食下藥，休息下就可以好，但係咧，如果你個咳嗽咧超過3個星期或者更耐嘅咧，咁咧就比較麻煩啲，尤其是咧，一般嚟講咧，如果你咳嗽超過三個星期嘅話咧，20% 嘅人咧呢啲咳嗽咧就係8日咳嚟嘅。哦，OK。咁所以對於呢一啲咳嗽嘅治療咧，就係每一個階段唔同嘅病人，佢出現唔同嘅狀況咧，就對症佢。就俾佢哋唔同嘅治療，係咪啊？係，如果你話你嚟睇我話，你係陳醫生，我咳咗3、4日，3、4日咁你一般嚟講3、4日，我問下你有冇發燒啊，有冇其他唔舒服啊，聽聽你肺有乜嘢啊，咁嗰時連 X 光都唔使照住。或者可以俾你食啲咳嗽藥水，或者俾你食啲抗生素。咁咧你食抗生素嘅話咧，尤其你喺冬天嚟同喺夏天嚟完全唔一樣，治療方法完全唔同。哦，係啊，係啊。OK， 咁陳醫生，我哋呢一節嘅節目時間咧就需要休息一下咧，一陣翻嚟咧，我哋再繼續去探討呢個咳嗽嘅話題，好冇？OK，我哋先嚟休息一陣，一陣翻嚟再見。觀眾朋友，歡迎翻嚟第2節嘅康樂園。咁今日咧係請咗陳康寧醫生嚟到我哋嘅節目，同我哋分享一啲預防措施啦。咁特別喺呢一個秋冬時節。咁喺第1節結束嘅時候咧，我哋講到呢個咳嗽啦。咁咳嗽幾日嘅話咧，通常都係比較容易去處理嘅。咁但係如果即係作為一個病人患者，咁如果我已經係咳嗽超過咗一段時間啦，咁然之後我又係去睇咗好幾位醫生啦，咁醫生開咗俾我食藥，咁但係食咗一段時間，好似對我個咳嗽都係冇幫助嘅喎。咁我再到嚟睇你陳醫生，陳醫生你會對我做一啲乜嘢治療嘅過程咧？一般嚟講咧，因為縱然我係家庭內科醫生，但我有肺科專家嚟㗎。所以好多人咧就嚟睇我嘅時候咧，有啲係轉診過嚟俾我睇嘅。咁一般嚟睇，佢哋已經差唔多咳到已經有時超過3個星期以上㗎啦。好耐下。咁咧3個星期以上嘅話，第一個我問你，咁你既然你係有醫生介紹過嚟㗎，或者就算你冇醫生介紹過嚟㗎，我就問你3個星期。你食過咩藥咧？有做過咩檢查咧？咁成咧我就可以知道咧。從問你嘅時候咧，我知道打比方嚟講，我醫生已經俾我食咗紅味素，醫生已經同我照過 X 光，咁咧 X 光係冇事嘅，咁咧就好容易。第一個咧，縱然你超過3個星期，但係因為咧你已經食過紅霉素，因為紅霉素咧係治8日咳其中嘅一種藥嚟嘅。咁咧，既然你食咗紅霉素，你仲咳嘅話咧，可能你個8日咳嘅可能性咧就好少啦。同時你話俾佢聽，你已經做 X 光，仲咳㗎，咁嘅話咧，嚴重嘅肺部嘅疾病可以引起咳嘅話咧，就已經不存在啦。所以我就針對你個咳超過3個星期，最多係咩咧？最多係咩問題咧？超過3個星期，除咗有20% 嘅人係8日咳之外，既然你已經食咗紅霉素啦，咁咧8日咳就唔存在。所以咧，
所以除咗你冇拜日咳之外，我就又要再問你下，你有冇食過其他有冇高血壓先？咁如果咧高血壓咧，我就會問你食過咩高血壓藥，因為咧有一種高血壓藥咧就會可以引起你咳嗽嘅。哦，係。咁我就會問你，你高血壓你而家食咗咩藥咧？咁我就問你先。如果你食嗰隻藥，我就你停咗藥先啦。如果你話冇食嗰隻藥嘅，咁我覺得咧呢個慢性咳嗽超過3個星期以上嘅咧，最常見嘅第一個就係你個鼻涕往倒流，鼻涕倒流啊！第二個咧就反胃，胃酸倒流，胃酸倒流。第三個咧就係氣喘。哦，咁唔係話純粹係胃酸倒流，純粹係鼻涕倒流，純粹係氣喘，差唔多嘅 combine 有加埋一齊嘅。所以咧95%個慢性咳嗽咧，都係屬於呢3種病裏邊嘅一種或者 combination。OK， 咁陳醫生啊，咁如果係有呢一種即係呢3種問題啦，咁究竟你要對呢一啲患者做一啲乜嘢檢查先可以知道佢話佢係屬於呢一類，定係屬於另外一類咁樣嘅問題咧？所以叫做望聞問切。中國嘅醫療就望聞嚟睇下你先。問最緊要，你嚟睇我病人，我問你嘅時間咧，比檢查你嘅時間多。因為我同你第一次嚟睇我嘅話咧，我同你細蚊仔喺度問到而家，所以花時望睇一睇你係急症病咧，或者慢性病。第二個咧問你咧就從你開始一路問到而家，你食過咩藥，生過咩病？望聞問咧。係門字邊做嘅耳，係聞。聞。啲聞咧，有啲人咧有病，你可以佢呼吸出嚟咧，嗰種氣道你會聞到出嚟㗎。OK。切最後先同你檢查，切咧就中醫嚟講就把脈啦。係啦。因為我哋就聽啦。係啦。係望聞問切。做咗之後咧，咁我會問你好多嘢。當然我問你有冇流鼻涕啊，以前有冇鼻竇炎啊，問你瞓覺有冇好似啲鼻涕黏住喺後低咁啊。同時我又會問你你食完飯有冇好飽，有冇常瞓低有冇好似啲無酸水啊？咁又問你如果係有嘅話，有食咩嘢會引起你咁嘅症狀啊？咁除咗會問你你個咳嗽係幾多？係晚黑咧，或者朝頭早咧咁樣，好多樣問到好多樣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同你對症落藥。OK， 對症落藥。咁你啱先講到呢一個胃酸倒流啦，咁陳醫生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呢一個胃酸倒流係一個乜嘢情況嚟嘅咧？胃酸倒流咧就係咧好常見個病，差唔多咧，我哋中國人尤其是東北同胞咧最多，因為東北同胞咧，尤其是喺瀋陽啊、山東嚟嘅病人咧，因為佢哋食辣嘢，食蒜頭，好多嘢咧去引起胃酸倒流。就算你原本係冇胃酸倒流嘅，如果你食好多番茄，你食好多橙，你食好多香蕉，你食好多菩提子，咁有啲咧我哋啲北方同胞好歡喜飲豆漿，我哋廣東人好歡喜食粥，咁咧呢啲嘢咧都可以咧使你胃酸倒流。佢原因就係點樣咧？因為我哋個食道同個胃之間咧有個壓力。如果食道嘅壓力咧低過胃嘅壓力嘅話咧，嗰啲胃酸啊就會上嚟翻個食道嗰度。咁好多食物番茄啦、香蕉啦、橙啦、煙酒啦、豆漿啦、粥啦、仲有朱古力啦、菩提子啦、肥膩嘢啦、煙酒啦，仲緊要蒜頭。蒜頭係一個蒜頭可以引起你使你食道嘅壓力減低，食道壓力減低，一個胃酸咪擠上嚟咯。所以話，因為我哋北方嘅同胞，因為佢歡喜食辣嘢，所以咧好多人嚟睇咧，咳咧，有時咳得成年都唔知道，就因為食嘢引起嘅。所以咧防止啲胃酸咧，當然有藥用啦，但係最緊要咧根本嚟講咧
就係將嗰啲可以引起你減少你胃食道壓力㗎嗰啲嘢咧，完全唔食。你唔係我食啲喎，唔得。實你有胃酸倒流嘅話咧，你如果戒晒嗰啲嘢唔食嘅話咧，50%已經 OK 㗎啦。再加上你俾樣你食嘅話咧，你就應該呢個問題可以解決㗎。OK， 咁嗱，陳醫生啱先我有聽講過，你提到一個詞咧，就叫做呢個白日咳。咁其實咧，我都會成日聽講過呢一個詞彙嘅，咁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清楚啦。咁究竟呢一個白日咳佢係一個點樣嘅症狀嚟㗎？白日咳咧就係一種叫做陰性嘅細菌喺我哋身體裏邊。OK， 白日咳咧好容易傳染㗎。因為佢分嘅 stage，OK， 每一個 stage 咳都唔同，好長㗎。點解白日咳3個星期，差唔多21日啦？佢有時一路延遲到好耐㗎，所以呢個傳染性好重嘅。咁以前咧，白日咳嘅針咧就只限定細蚊仔打，以後就唔使打，因為咧2010年嘅時候咧，曾經有個美國曾經好多人有白日咳，所以2010年嘅時候咧，美國政府咧就規定除咗唔係淨止係細蚊仔打，大人咧你都要打嘅，即係60歲以前嘅人你都要打，呢個就你就 DTaP 你要打嘅。咁但係2012年開始都又有一個 epidemic，所以而家咧呢個衛生局咧就規定，OK， 細蚊仔打，就算你64歲以上都要打，one time only。One time only。就唔需要話好似有一啲預防針，佢需要打幾次咁樣。唔使你個甲型肝炎啦，你打2針啦，邊型肝炎打3個，佢呢個 TTAP 打一針就夠噶啦。OK， 好，陳醫生喺最後我哋嘅節目時間裏面，你可唔可以同我哋總結一下今日我哋所講嘅呢一啲問題咧 ？OK， 可以嘅。我哋好多疾病咧都可以預先預防嘅，所以咧，尤其是我哋喺美國咁發達，醫療咁發達，我哋應該 take advantage，我哋應該盡按住時間打防疫針，按住時間去做嗰個預防檢查。OK， 咁嘅時候咧，我哋就仲有好多嘢唔食㗎，你就唔食。例如你抽煙啦，唔抽煙得唔得？得㗎，好多嘢我剛剛講起上嚟嗰啲反胃酸嗰啲嘢咧，你就咪唔食佢咯。人哋話有三高係咪啊？高血壓、高膽固醇，我加咗咧就4高。中國人4高。中國人有4高啊？咁第4高係邊個？第4個高咧就佢食物裏邊咧，佢鹽分高。OK， 外國人冇㗎，我哋中國人咧，你去尤其是出去食嘢嘅咧，啲鹽分好高，所以叫做4高。就高血糖係咪有一高啦？高血壓、高膽固醇，食物咧鹽分高，咁樣4高。咁其實咧聽起嚟，其實我哋都係如果想要一個健康嘅身體嘅話咧，第一我哋要自己預防啦，預防針要做足啦，咁同埋我哋嘅我哋自己嘅生活咧習慣要改好啦，咁同埋要有好嘅運動，咁樣我哋先會有一個好嘅身體健康㗎嚇。OK， 今日咧真係好開心咧，請到陳醫生嚟為我哋講解咗咁多呢一啲問題啦。咁再次多謝你啊，陳醫生。OK， 拜拜，thank you。OK， 觀眾朋友多謝你嘅收睇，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